爸爸放这里。哇，咩嚟㗎？是鱼啊！我先你見到啦，有龍津接邊個人啊？哦，咩魚嚟㗎？係鯇魚，你放邊人係話人啦？鯇魚啊！哇，嗰度咁靚嘅。係啊，好重啊！廣西浦北湖北啊，關東魚啊！係啊，啊，可以喎，浦北魚喎。而家嘅好嗱，真係啊！好嚟啦，係咪今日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嘢？今日母親節，女性過嚟免費。係啊，誒多謝。啊，可能你上過咩㗎？上過電視台嘅？邊人攞過嚟㗎？你上湖你係浦北攞過嚟㗎？係啊，湖北係啊，你屋企攞過嚟㗎？好大條啊！哇，仲生嘅喎。係啊，生㗎。好濕啊！哇，咁大條嘅？哇，好靚喎！點啊？通啊！你係浦北邊個攞過嚟㗎？係啊係啊，我孫就嫁浦北嘅。哦。啊，俾個老母。哦，今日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，個女友開心喎，真係正喎。係啊，加十蚊仔咁我幫幫幫下今日。通啊！係嘛？係啊，包翻嚟幫我通下嘅啊。 OK，夠晒靚喎，條魚，好靚喎。哇，好似新鮮喎。係啊，成個電視台唔錯喎，9斤喎。你女嫁去浦北啊？係啊，咁好嘅？孫女啊，孫女啊？咁就好喎。有嘅咪好咯。嗱，有耐少少，有啲紅，有少紅尾。魚同我啲魚唔同嘅喎，完全唔同啊！咪咯，好靚。400公里啲魚上到嚟都唔會怕有咩問題嘅嘛？咁好嘅？揸毛啊，百斤幾百啊嘛。個孫女嫁得咁好嘅，嫁去廣西浦北嗰邊有嘢食嘅係咪？冇辦法啦，當然就冇辦法啦。哦，好多年都冇辦法啦。係啊，得好嘅，係咪依家方便啊？依家乜都方便啊，唔使怕嘅，係咪啊？係方便㗎，有車。有車有剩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魚都好靚嘅魚，都冇咩魚腸嘅喎，係咪？我哋係冇骨係嘛？係啊。你冇骨佢哋就冇咩骨頭，你喺裏邊放心食啊！你今年幾歲啦喎80啦。 ？80歲啊？ 80。哦。 80落嚟啊！咁你今日你自己過嚟嘅，唔係我翻工啊，咁你禮拜六都去翻工。禮拜六翻工啊？係啊。哇，講得勤力喎。冇辦法啦。佢有冇邊個嗰啲姊妹啊？你姊妹有咩啊攞嚟？姊妹係實出邊㗎。今日攞你姊妹屋企咧，帶過嚟加工啊？好啊。我哋知啊。好啊。免費幫我加工啊！行今日啊，行今日啊！係今日嚟啊！我拿今日喂。你屋企今日好多人食飯喎。係啊。咁啊，幾個人啦？第日辛苦啊。晚黑食飯多啲人係咪啊？係啊，5個人咯。哦，一圍台夠咯喎。係，一圍台就係啦。打邊爐方便啲咯，如果係。係啊係啊。煮餸麻煩啲係咪？係啊，其實水咪水㗎。
一路就熟得食得啦。對啊，有方便，誒，啱飯就得啦。嗱，咁就冇骨噶啦，你放心翻去點食都得噶啦，點啊？我幫你切片。好，咁啊 O 唔 OK 啊？咁樣係 OK 啊？係啊。但係撈尾啊，所以有啊，有時啊，有時啊。你身高好啲喎，切得幾好啊，有波。係咪啊？咁對你埋㗎？你又整仲得啊？係啊，我哋啱唔啱用先最緊要。啱用，幾廿歲都啱用啊，唔萬年齡啊，我想係咪啊？都強硬啲嘅。邊有限年齡啊，攞刀？係啊，咁係咩買啊？你仔買刀啊？係啊，就買張啊，咁年有下乜先講話買張。哦，咁啊，可以啊，如果問你嗌你孫女咯，如果係嗌你孫女睇到我視頻咧，喺點我頭像裏邊有我直播間有同伴嚟㗎，一模一樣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抖音咩啊？係抖音咩啊？係啊係啊，咁咪搞掂咯。我之前訂食券係攞呢個電話㗎，係咪食咩㗎？係啊，呢個老闆都未瞓醒，老闆都未瞓醒啊！打佢嘅咁 OK 咯。好，唔該曬你喎。好，拜拜。生日公費咁。母親節快樂啊，祝你。好。 OK，好吧。祝天上母親節節日快樂哦，今天拜拜。誒，爸爸放這裡。哇，咩嚟㗎？咩魚啊？我孫女見到啦，又無想接一個人啊。哇，咩魚嚟㗎？係玩魚，你放分享嚟話人啦。玩魚啊！哇，嗰度咁靚嘅。係啊，好重啊。廣西浦北湖北啊。關東魚啊？係啊。啊？冇喎，浦北魚喎。而家嘅可能。真係啊！今日可能你係咪做？今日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嘢？今日母親節，女性過嚟免費。係啊，誒，多謝。啊，可能你上過咩㗎？上過電視台嘅。邊人攞過嚟㗎？你上湖你喺浦北攞過嚟㗎？係啊，湖北係啊。你屋企攞過嚟㗎？好大條啊！哇，生嘅喎。係啊，生嘅。小心咯！哇，咁大條嘅？哇，好靚喎！點啊？風啊！你喺浦北邊個攞過嚟㗎？係啊係啊。我孫就嫁浦北嘅。哦。啊，見到啦，俾我老母。哦，今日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，個女好開心喎，真係正喎。係啊，加手蚊仔嘅。咁我滿底幫你講啦，今日。幫係嘛啊，係啊，包翻嚟幫我講下嘅。 ？OK。夠晒靚喎，條魚，好靚喎。哇，好似新鮮喎。係啊，成個電視台唔錯喎，9斤喎。你女嫁去浦北啊？係啊，咁好嘅？孫女啊，孫女啊？咁就好喎。咁廿個好咯。嗱，有耐少少，有啲紅，有啲紅尾。魚我啲魚唔同嘅喎，完全唔同啊！咪咯，好靚。800公里啲魚上到嚟都唔會怕有咩問題嘅嘛？咁好嘅？三毛啊，得200蚊啊。個孫女嫁得咁好嘅，嫁去廣西浦北嗰邊有魚食嘅係咪？冇辦法啦，咁現實冇辦法啦。啊，好多年都冇辦法啦。係啊，乜好嘅，係咪依家方便啊？依家乜都方便啊，唔使怕嘅，係咪啊？係方便㗎，有車。有車有剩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魚都好靚嘅魚，
都冇咩魚腸嘅喎，係咪？我哋係冇骨係嘛？係啊，你係冇骨佢哋就冇咩骨頭，你喺裏邊放心食啊！阿姨今年幾歲啦喎80啊， ？80歲啊？ 80，哦， 80到未啊？咁你今日你自己過嚟嘅，唔係我翻工啊，咁你禮拜六都去翻工。禮拜六翻工啊？係啊，哇，過得勤力喎！冇辦法啦。佢有冇邊個嗰啲姊妹啊？你姊妹有咩啊？攞過嚟。姊妹係出邊㗎。今日攞你姊妹屋企咧，帶過嚟加工啊！好啊，我哋知啊，好啊。免費幫我加工啊！行今日啊，行今日啊！係今日嚟啊！我啱啱得啦。你屋企今日好多人食飯喎。係啊。咁啊，幾個人啦？第日辛苦啊。晚黑食飯多啲人係咪啊？係啊，5、6個人咯。哦，一圍台夠咯係啊，一圍台咁就行啦。喎。打邊爐方便啲咯，如果係。係啊係啊。煮餸麻煩啲係咪？係啊，其實水未水㗎。一路就熟得食得啦。對啊，又方便。誒。啱飯就得啦。嗱，咁咪冇骨㗎啦，你放心翻去點食都得㗎啦，點啊？我幫你切片。好。咁咪 O 唔 OK 啊？咁樣 OK。 OK 啊？係啊。你心都好易喎，切得幾好啊，有噃。係嘛？咁對你埋㗎？你又整咁多啊？係啊，我你啱唔啱用先最緊要。啱用，幾廿歲都啱用啊，唔萬年齡啊。我都要強硬啲嘅。邊有限年齡啊？攞刀。係啊，我買咩買啊？你仔買刀啊？係啊，就買咗啊，咁年有下乜先我買咗。哦，咁啊，可以啊。如果問你嗌你孫女咯，如果係嗌你孫女睇到我視頻咧，喺啲我頭像裏邊有我直播間有同伴嚟㗎，一模一樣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抖音咩啊？係抖音咩啊？係啊係啊。咁搞掂咯。我之前訂食條片係攞呢個電話㗎。係咪食咩㗎？係啊。呢個老闆都未瞓醒。老闆都未瞓醒啊！打佢嘅。冇嘅咯。好，唔該晒你喎。哦，拜拜。生日恭喜咁。母親節快樂啊，祝你。好好。 OK，哦，拜拜。祝天上母親節節日快樂哦，今天拜拜。誒，爸爸放這裡。哇，咩嚟㗎？咩魚啊？我選你見到啦，有無真節邊個人啊？哦，咩魚嚟㗎？係鯇魚，你放歸下嚟話人啦。鯇魚啊，哇，嗰度咁靚嘅。係啊，好重啊。廣西浦北。湖北啊。關東魚啊？係啊。啊？冇喎，浦北魚喎。而家好嗱。真係啊，今日好嗱，你係咪今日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嘢？今日母親節，女性過嚟免費。係啊，誒，多謝。啊，可能你上過咩㗎？上過電視台嘅？邊人攞過嚟㗎？你上你喺浦北攞過嚟㗎？係啊，湖北係啊，你屋企攞過嚟㗎？
要啊，哇，仲生嘅喎，係啊生㗎，好濕喎，哇，咁大條嘅，哇，好靚喎，點啊？通啊，你係浦北邊個路過嚟㗎？係啊係啊，我孫就嫁浦北嘅，哦，啊變咗啦，變咗老母，哦，今日母親節係咪啊？係啊係啊哇，個女有愛心喎，真係正喎。係啊，加十蚊隻腳，咁我滿仔幫你劏啦，今日。通啊，係嘛係啊，包翻嚟幫我通下嘅啊， OK，夠晒靚喎，條魚，好靚喎。哇，好似新鮮喎，係啊，成個電視台唔錯喎，9斤喎。女嫁去浦北啊？係啊，咁好嘅？孫女啊，孫女啊？咁就好喎。有啲啱咪好咯，嗱，有耐少少，有啲紅，有少紅尾。魚同我啲魚唔同嘅喎，完全唔同啊！咪咯，好嘅。800公里啲魚上到嚟都唔會怕有咩問題嘅嘛？咁好嘅？三毛啊，1斤幾翻嚟嘛？我想你搞得咁好嘅，嫁去廣西浦北嗰邊有嘢食嘅係咪？冇辦法啦，當然想冇辦法啦。好多年都冇辦法啦。係啊，不過好嘅，係咪依家方便啊？依家乜都方便啊，唔使怕嘅，係咪啊？係方便㗎，有車。有車有剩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！魚就好靚嘅魚，都冇咩魚腸嘅喎，係咪？我哋係冇骨係嘛？係啊。你冇骨佢哋就冇咩骨頭，你喺裏邊放心食啊！阿姨今年幾歲啦喎80啊。 ？80歲啊？ 80。哦。80到未啊？咁點解今日你自己過嚟嘅？唔係我翻工啊，咁啊禮拜六都要翻工。禮拜六翻工啊？係啊。哇，我得勤力喎。冇辦法啦。你有冇邊個嗰啲姊妹啊？你姊妹有咩啊？攞嚟。姊妹係70年㗎。今日攞你姊妹屋企咧，帶過嚟加工啊！好啊。我哋知啊。好啊。免費幫我加工啊！行今日啊，行今日啊！係今日嚟啊！我打今日喂。你屋企今日好多人食飯喎。係啊。我得幾個人啦？第日辛苦啊！晚黑食飯多啲人係咪啊？係啊，5個人咯。哦，一圍台夠咯喎。係啊，一圍台咁上下啦。打邊爐方便啲咯，如果係。係啊係啊。煮餸麻煩啲係咪啊？係啊，其實水咪焗佢㗎。一開到啊！一路就熟得食得啦。對啊，又方便。誒。啱飯就得啦。好，俾你先食。嗱，咁咪冇骨㗎啦，你放心，幫你點食都得㗎啦，點啊？我幫你切片。好。係咪 O 唔 OK 啊？咁樣 OK 啊？係啊。都啊。但係喺路尾啊，就好似。有啊，有時啊，得有時啊，咁咯。好啊，食飯都要。唔係好貴嘅。
你心波好啲喎，識得叫啊，有波係咪？係啊，咁對你埋㗎。你又整咁多啊？係啊，我哋啱唔啱用先得㗎要。啱用，幾廿歲都啱用啊，唔萬年齡啊，我想係咪要強硬啲㗎。邊有話限年齡啊？攞兜，係啊，我睇你買啊。你仔買兜啊？係啊，就買張咯，咁年就下乜先講買張。哦，咁啊，可以啊，如果問你嗌你孫女咯，如果係嗌你孫女睇到我視頻咧，喺啲我頭像裏邊，有我直播間有同伴嚟㗎，一模一樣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抖音咩啊？係抖音咩啊？係啊係啊，咁搞掂咯。我之前地鐵裏面係攞呢個電話㗎，係咪上邊㗎？係啊，誒呢個老闆都未瞓醒，老闆都未瞓醒啊！打佢嘅咁 OK 咯。好，唔該曬你喎。哦，拜拜，生日快樂母親節快樂啊，祝你。好好好。 OK，哦，拜拜。祝天上母親節節日快樂哦，今天拜拜。誒，爸爸放這裡。哇，咩嚟㗎？咩魚啊？我孫女見到啦，又無想接一個人啊。哇，咩魚嚟㗎？係玩魚，你放歸硬係話人啦。玩魚啊！哇，嗰度咁靚嘅，係啊，好重啊，廣西浦北湖北啊，官洞魚啊！係啊，啊，冇嘢喎，浦北魚喎，而家嘅可能，真係啊！可能你係咪今日做？母親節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你今日母親節，女性過嚟免費。係啊，誒，多謝。啊，可能你上過咩㗎？上過電視台嘅？邊人攞過嚟㗎？你上湖你係浦北攞過嚟㗎？係啊，湖北係啊，你屋企攞過嚟㗎？好大條啊，哇，成生嘅喎！係啊，生啊，小心咯，哇，咁大條嘅？哇，好靚喎！點啊？痛啊，你係浦北邊個攞過嚟㗎？係啊係啊，我孫就嫁浦北嘅，哦啊，見到啦，俾咗老母，哦，今日母親節喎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，個女好開心喎，真係正喎。係啊，加手一隻腳。咁我冇帶幫你講啦，今日放啊，係嘛係啊，包翻嚟幫我放下嘅啊。 ？OK，夠晒靚我哋魚，好靚喎！哇，好似新鮮咯，係啊，成個電視台唔錯喎，9斤喎。你個女嫁去浦北啊？係啊，咁好嘅，孫女啊，孫女啊？咁都好喎。咁咬咪好咯。嗱，有耐少少，有啲紅，有少紅尾。啲魚我啲魚唔同嘅喎，完全唔同啊！咪咯，好靚。800公里啲魚上到嚟都唔會怕有咩問題嘅嘛？咁好嘅。三毛啊，得件翻嚟嘛。個孫女嫁得咁好嘅，嫁去廣西浦北嗰邊有魚食嘅係咪？冇辦法啦，當然就冇辦法啦。哦，好多年都冇辦法啦。係啊，都好嘅，係咪依家方便啊？依家乜都方便啊，唔使怕嘅，係咪啊？係方便啊，有車。有車有剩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魚就好靚嘅魚，都冇咩魚腸嘅喎，係咪？我哋係冇骨係嘛？係啊，你冇骨佢哋就冇咩骨頭，你喺裏邊放心食啊！你今年幾歲啦喎？ 80啊。 80歲啊？
80，哦， 80落地啊！咁你今日你自己過嚟嘅，唔係我翻工啊，咁你禮拜六都去翻工。禮拜六翻工啊？係啊，哇，過得近嚟喎。冇辦法啦。佢有冇邊個嗰啲姊妹啊？你姊妹有咩啊？攞嚟。姊妹係實出邊㗎。今日攞你姊妹喺屋企咧，帶過嚟加工啊！好啊，我哋知啊，好啊。免費幫我加工啊！行今日啊，行今日啊！係今日嚟啊！好，一陣拜拜。你屋企今日好多人食飯喎。係啊。咁得幾個人啦？第日辛苦啊。晚黑食飯多啲人係咪啊？係啊，5、6個人咯。哦，一圍台夠咯誒，一圍台咁上下啦。打邊爐就方便啲咯，如果係。係啊係啊。煮餸就麻煩啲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使咪煮㗎咋。一開到啊！一路就熟得食得啦。對啊，又方便。誒，煮啱飯就得啦。好，你都跟先。嗱，咁咪冇骨㗎啦，係啊係啊。你放心幫你點整都得㗎啦，點啊？我幫你切片。好。咁咪 O 唔 OK 啊？咁樣 OK。 OK 啊？係啊。都係。但係如果我嘅有啲，有時啊，有時啊，啱啱。你身高好啲喎，切得幾好啊，有波。係咪？咁對你埋㗎？你又整咁多啊？係啊，我你啱唔啱用先得㗎要。啱用，幾廿歲都啱用啊，唔萬年齡啊。我覺得要強硬啲㗎。邊有我限年齡啊，老豆？係啊，咁係咩牌啊？你仔買刀啊？係啊，就買咗啊，咁年有下乜先我買咗。哦，咁啊，可以啊。如果問你嗌你孫女咯，如果係嗌你孫女睇到我視頻咧，8點我頭像裏邊有我直播間有同伴嚟㗎，一模一樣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抖音咩啊？係抖音咩啊？係啊係啊，咁搞掂咯。我之前訂食條片係攞呢個電話㗎，係咪食呢㗎？係啊。咦，呢個老闆都未瞓醒，老闆都未瞓醒啊！打佢嘅。咁 OK 咯。好，唔該曬你喎。哦，拜拜。生日恭喜咁。母親節快樂啊，祝你。好好好。 OK，拜拜。祝天上母親節節日快樂哦！今天，拜拜。